家咧，幾乎係我哋唯一可以拍拖嘅路徑啊，係好多回憶㗎。30年前 ，Peter 同太太拍拖經過呢度，總會聽到一個外國人吹奏色士風。嗰陣時，即係因為聽得多啦，咁佢就好似一種感受就話，即係如果我能夠吹啦，一首歌用色士風吹俾佢，佢會好感動。直到上年，太太因為癌病過身，唔痛失親人嘅 Peter 決定還佢一個心願。咁我就即係反反覆覆諗下，有啲乜嘢好似未為太太做到嘅啦。個還佢心願係我最大嘅意向嚟㗎，即係無論點樣，我都希望有機會嘅一日能夠用色士風吹首歌俾佢聽。呢個戲咧，永遠你係要呢個遲嚟嘅音樂夢，多得一個叫男爵樂團嘅計劃而開始成真。大家俾個知音我聽下睇個情況點樣。計劃專為50歲以上嘅男士而設，學習唔同嘅爵士樂器。Peter 因為啲牙唔齊，導師建議佢先學長笛。因為我啲牙有即係唔係好齊嘅，因為 flute 咧同嗰個色士風嘅指法差唔多，轉翻做色士風係比較容易啲嘅。咁我就攞咗呢個訓練嚟學咗 flute 啦。雖然仲未達成吹色士風嘅目標，咁但係 Peter 都冇放棄，仲識咗一班好朋友。因為大家咧係中意啲玩樂器，咁變咗我哋講嘢嘅話題咧都即多咗啦。好啊，我哋將個台咧交俾佢哋演奏一曲送別。好，唔該晒各位同學。咁我當然而家啲歌可能未必吹得咁順暢，即係我都希望將來有一日可以即係真係吹奏色士風一首歌，點都要即係堅持落去啦。